成個 hip hop 界都俾你玩晒啦，仲想點啫？唔係咁，嗰兩個係前輩嚟㗎嘛，係嘛？哦，係啊，佢哋兩位係 hip hop 巨子，我哋介紹下令你。阿 Sean 我查咗好耐。係查咗好耐啲唇膏係咪？我話咦邊個叻嘅？真係唔好意思，你介紹啦。阿 Sean 啊，佢好崇拜你㗎。Hello。佢都想整你呢個頭啊。呢邊啊 ，Local Fergus。係，佢好憎我㗎。佢冇憎。睇住好憎我啲睇住3年都，OK，好開心啊！今日又可以講嘢。係啊，講啦。咁我覺得你睇到琴日嘅報導，大家真係覺得呢一個位咧係非常之精彩嘅。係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嗰780蚊入邊咧，有280蚊係我嘅應該。哦，即係你哋回翻水俾佢啊！嗱，我唔理，你自己俾翻佢200。我即係話，下次如果唔請我嚟，就平翻啲。係佢哋中意平啊嘛，平佢就正㗎啦。唔係，下次好簡單嘅啫，再平啲都得。唔係，下次前面已經係380，OK， 好唔好？放心，我哋兩個都唔會嚟嘅。俾你揀嘅可以，即係如果冇玲玲嘅話，我哋380咯，你得唔得？我哋一家人嚟㗎。咁係。唔係啊，你睇佢哋幾猶豫啊，即刻話380 OK 喎，計緊都冇。